我係德古拉伯爵，由15世紀生存到而家。喺600年嘅職場生涯入面，我歷盡風風雨雨。曾經喺20幾個行業度磨練過嘅我，擁有豐富多樣嘅專業技能同行業知識。我相信我會勝任呢份工。堅尼地學院係堅尼地城學院啊，佢裏面嘅證書課程質素好好噶。你講啊，有咩可以證明啊？無論係打算盤、打電報，到打牛丸，都難我唔到。請問你識唔識幫 program 寫曲呢？寫曲？我對音樂都有啲造詣，好似小提琴或者豎琴都 OK 噶。你都真係有好多工作經驗喎。係啊，咁可唔可以請愛迪生先生寫翻封 reference letter 俾你呢？吓？愛迪生先生佢冇做好耐啦。吹水都冇吹得咁大啦。Out。老友，唔使惆悵喎，使唔使我贈你幾句改變你嘅命運呢？你講到你咁勁啊嘛，咁你講唔講得出我之前有幾勁啊？睇你嘅相，做過10幾20行，直頭係打工之王啊！吓，你點知噶？你話俾我聽啊！點解我啲資歷咁勁都冇人信嘅？勁？你自己講啫，有冇質素保證先？嗱，你睇下呢個資歷名冊。呢個網頁嘅課程全部有名又有姓，質素一定有保證。全部資歷分7級，程度深淺有等級啊。咁分咗7級，又真係好清楚喎。咁點啦？未掂，想要有得 say， 最好去 update。你喺資歷名冊揀個啱你讀嘅課程，以你嘅資質去 update， 至多係要2-3 day。但係 update 完，係咪真係幫到我入行噶？同你傾得偈，大師實有計，可以睇下職業資歷階梯。哇！透過職業資歷階梯，就可以知道唔同行業、唔同職位嘅能力要求，攞到相應嘅資歷，就可以證明實力，入行升職嘅易到極。認住呢條梯，包你冇閉翳啊！我都做過好多行噶，仲攞咗好多條階梯嘅資歷，呢啲證書就係最好嘅證明啦。哇！唔同嘅專業技能全部都有晒 proof， 咁我有成幾百年嘅技能，咪唔使貧能？啊，等陣先，你做過咁多行，又知咁多嘢，你到底係咩人啊？不老不死都要終身學習啊！終身學習？記住啊，仲有大把世界等住你去發掘㗎。等埋我啊！